喂，食埋我嗰個嘅喂。今日咧就打算做一個周打嘅青口湯。咁啊，點解會用呢個青口而唔係蜆咧？第一，因為澳洲呢一度咧，青口就比較新鮮啲啦，價錢亦都比較平啲啦。咁相反呢個蜆嘅話咧，嗰個選擇咧就冇香港咁多。咁啊，來來去去都係 pipis 啊，咁啊或者有啲 diamond clams 啊嗰啲咁。同埋咧好多蜆咧都係急凍嘅，咁啊整出嚟一定係冇咁正啦。咁整呢啲周打嘅湯咧，我哋用啲新鮮啲嘅食材咧，飲出嚟咧就會鮮甜啲，好味啲。咁咧一陣間喺附近咧就會買一檔咧呢個 live 嘅 mussels 啊。咁啊等我食埋呢個麵，跟住咧就一齊去睇呢個 live mussels 啦。新鮮青口。呢度大隻字寫住超抵7.99 1kg， 咁我哋要1kg 都夠嘅。咁呢度咧，嗰啲青口可以自己剝嘅，感覺上咧就夠晒新鮮啦。整出嚟嘅周打青口湯咧都會好正。咁啊，揀青口都係揀啲唔好開口嘅，冇開口咧就即係佢仲未死，開咗口咧就一定唔好揀噶啦，1K 都夠噶啦，可以整到3至4人嘅份量出嚟噶啦都。咁啊，佢呢一隻青口咧就偏向細隻少少嘅，比起大隻嗰啲咧就應該會再滑啲嘅。1kg 搞掂晒，我哋就翻去整青口湯啦。哇！咁快我哋又翻嚟廚房啦。咁啊，周打蜆湯咧，好多人咧都以為係源自北美嘅，咦？乜唔係嘅咩？原來咧係嚟自法國嘅喎。咁啊 chowder 呢個字咧係由法文嘅 chaudière 咧演變而嚟嘅。咁 chaudière 呢個字咧喺法文咧就係解做煮湯嘅大鍋咁解啊。咁喺以前嘅法國咧，特別係 Brittany 呢啲地區咧，當地嘅漁民咧就會喺船上面啊，又或者咧岸邊咧用呢啲咁嘅大湯鍋咧，咁啊就擺啲海鮮啊、薯仔啊、洋葱啊等等落去，咁啊將佢煮到變一個濃稠嘅海鮮湯啊。後嚟咧，隨住呢一個地區嘅法國人咧就移民咗去北美，例如加拿大啊、新英倫啊呢啲咁嘅地方啊，咁啊就將 chaudière 呢一個嘅美食文化咧帶埋去北美啦。咁最後咧，北美嘅英文咧就將 chaudière呢一個字咧簡化埋，變咗做 chowder， 專門咧就係指呢一種濃稠嘅海鮮湯啦。咁啊，周打海鮮湯咧非常之易整嘅啫。同一個食譜咧，大家想用蜆啊，又或者加其他海鮮落去咧，都絕對冇問題嘅。咁青口方面咧，盡量咧就用呢啲新鮮嘅青口啦，因為咧我哋唔單止係要用佢青口嘅肉，而更加咧係要用咧青口入邊嘅嗰個青口水嚟到令到我哋呢個湯咧變得更加鮮甜嘅。咁我哋事不宜遲，立即就整呢一個周打青口湯啦。呢個食譜會用到一整個洋葱嘅，我哋先將洋葱去皮，然後將佢切成細粒，跟住就到西芹，我哋會用150克左右，先將底下有葉嘅部分切走，為咗避免一陣會食到啲西芹渣，所以我哋要將外層嘅纖維刨走，然後就可以將西芹切成長條。最後再切成細粒，跟住我哋會用400克薯仔，即係大概2個左右，先刨走薯仔皮，然後切成厚片，再切條，最後就可以切粒啦。跟住我呢度有塊煙肉，我哋將煙肉切成細粒。到咗處理青口啦，喺青口殼嘅中間會有條青口鬚嘅，我哋一定要將呢條青口鬚搣走佢。只要將呢條鬚咧向上拉，咁就可以掹走噶啦。呢條鬚如果唔掹走嘅話咧，一陣食嘅時候就會好影響口感噶啦。咁有陣時有啲青口咧，你會見唔到佢條鬚嘅。遇到呢個情況嘅話，你就要等佢煮完開咗口，先至可以掹條鬚噶啦。之後我哋洗乾淨啲青口，順便擦一擦表面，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啲青口擺晒入一個鍋入邊，再加大約100毫升白酒，冚埋個鍋蓋，等佢煮到滾起。滾起咗，我哋就可以攪拌下啲青口，
咁面頭嗰啲青口可以落返去下面，咁就煮得均勻啲啦。之後再吸返埋個蓋，煮到所有青口都開晒口。跟住我哋就將所有青口拆晒啲肉出嚟。咁頭先如果有啲鬚未掹嘅話呢，而家就可以掹走埋佢啦。哇，咁快就拆晒啲肉啦！我呢度留起咗2隻連殼嘅青口，最後擺盤用嘅。咁而頭先煮青口剩低嘅汁呢，我哋過一過篩，一陣間呢會倒返落去個湯度嘅。我哋開個中細火，加些少油，然後先放入煙肉，一路炒香佢，一路逼啲油分出嚟。跟住我哋就可以落洋葱。我哋將個洋葱炒到微微變成淺啡咁嘅顏色，咁一陣間個湯飲起上嚟呢，就會有更加香甜嘅味道啦。洋葱上咗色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埋西芹啦。嗱，個鍋底咧變得有啲深色唔緊要嘅，一陣間咧落埋個液體之後，顏色就會變得好靚噶啦。當啲西芹都開始變軟啦，咁我哋就可以擺埋個薯仔落去。如果唔係幾夠油嘅話，可以隨意加啲，炒一炒勻佢。跟住我哋就攞啲麵粉，唔使太多嘅，大概1湯匙左右。最後我哋會靠薯仔嘅澱粉質，令到呢個湯變得更濃稠嘅。將個麵粉撈勻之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留起咗嘅青口汁倒埋落去。如果你唔夠400毫升青口汁嘅話，一陣間嗰啲水咧，你可以落翻多啲。跟住落埋300毫升牛奶，仲有300毫升嘅魚高湯或者水。高湯嘅做法可以參考翻我哋之前嘅教學影片。最後擺埋幾束百里香落去，表面如果有浮沫嘅話就撇走晒佢。個湯滾起之後，我哋就轉做細火，先煮佢20分鐘。20分鐘後，我就隔翻晒啲百里香嘅莖出嚟，然後隨意將湯入邊嘅薯仔壓爛。個用意咧係要等薯仔能夠更有效咁樣將啲澱粉質釋放出嚟。薯仔唔使壓得超碎嘅，因為咧我哋會想保留翻些少口感嘅。跟住我就順便落埋100毫升鮮奶油，然後再煮多佢10至15分鐘。15分鐘後，我個湯變得更加濃啦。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埋啲青口肉，同埋些少切碎咗嘅番西，攪勻佢就可以熄火噶啦。我哋將個湯裝到滿滿一大碗，然後面頭放翻之前留起咗嘅2隻有殼青口，再撒多些少番西碎，然後淋少少我哋之前一齊做過嘅香草油，最後我呢度有一片烘過嘅麵包擺埋上去，呢個周打青口湯就完成啦。周打青口湯完成啦。上邊都有一個 light 嘅版本，牛奶啊、滴多麵粉啊、薯仔啊、青口啊，當然有，同埋少少西芹。咁我哋一齊試噶咯喎，好唔 OK 啊？哎呀，咁快 OK 噶啦！我頭先嗰個 OK 唔係即係話 OK 啊，我問你 O 唔 OK 啊？喂，食埋我嗰個嘅喂，你自己嗰個噶嘛？咁你食埋我嗰個啊？真係噶，非常之鮮甜，非常之香濃，同埋淨係靠嗰個青口水咧，我覺得已經好夠味啦，都唔使再落任何嘅鹽啊。咁當然，如果你自己煮嘅時候，如果你覺得試味可以再多少少鹹味喎，咁啊自己落些少鹽啦。咁如果一啖都有好豐富嘅口感。我就唔係幾中意咧落好多麵粉，因為好多食譜咧都會落好多麵粉，夾硬令到嗰個湯咧變濃佢。但係我自己咧就會中意利用薯仔嘅澱粉質咧去將呢個湯咧變到濃稠，咁樣食起嚟咧感覺上咧會自然啲嘅。同埋嗰個青口咧，我哋掹走晒嗰啲鬚啦，非常之滑，連埋個麵包一齊食，好好味。好多人成日都問咧，究竟啲食譜咧係可唔可以唔需要用焗爐嘅咧？咁啊，終於有一個食譜咧係唔需要用到焗爐噶啦，非常之簡單而又美味嘅一個食譜啊！大家喺屋企咧都好容易可以做得到噶啦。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撳走呢條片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埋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同埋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留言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仲有就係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嘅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forest.com， 上面咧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睇嘅。我咧食埋最後嗰幾啖佢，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